好疲憊，遇到啲唔開心嘅事係咪？係啊，係咩事啊20幾年前嘅事。 20幾年前嘅事到底係咩事啊？我同我一個出邊嘅女人生一個仔。你當時有冇太太？有啊。你有太太，你出咗軌？我唔敢離婚啊。你出咗軌係咪？係啊。咁有咗 BB 係你叫佢生嘅，定係佢自己執意生？生咗落嚟啊！依家結咗婚，依家都結婚啦，有啦。男仔定係女仔嚟嘅？男仔啊。咁即係話出邊嗰個女人愛咗你幾廿年？20幾年啦。愛咗你20幾年，佢有冇揾過第啲男人啊？冇啊。一直咁樣默默愛住你係咪？係啊，我同佢開咗間廠俾佢做嘛。你開咗一間廠俾佢做啊？係啊。咁你老婆咧？我老婆在廣州做廠啦，又做廠啊，我老婆。佢一間，呢個女朋友一間。係啊。咁你點解咁壓抑咧？你都將你嘅人生咧，你都將佢哋人生變到咁精彩啦。唔係，因為我想，而家我有咗孫仔得唔得人，都唔敢去認。有咗孫都唔夠膽去認啊！你太太知唔知道你喺出邊有個女人啊？冇啊，我一直瞞住佢啊。咁佢有咗孫仔，你唔夠膽去認，咁佢你個仔知唔知道你係佢爸爸？知道啊，我出邊個仔好成功噶，又好成功噶。點成功法？國外讀咗書翻嚟，自己要做翻公司咯。哦，你仲供過佢出去讀書，去到國外，咁你而家原配嘅仔呢？吓？你而家原配嘅仔呢？我原配嘅仔好細。有幾細啊？讀緊大學而家。讀緊大學啊？咁讀書叻唔叻啊？都叻。咁你心理壓力咁大，你而家都兒孫滿堂啦，你而家咧都左擁右抱啦，你而家咧左右逢源啦，你而家咧紅旗飄飄啦。有孫都唔得認咧，而家都唔敢光明正大認先咧，就係咁樣咧。咁有咩唔光明正大啫？係咪先？每個人咧都有其實你應該係諗住，即係你認唔到，但係佢健康咪得咯。我講你聽啊，第一個遺憾咗我仔，依家又遺憾咗我孫仔，明唔明啊？咁你有冇遺憾過你老婆咧？你有冇諗過？我知道啊，我老婆啊，係咯。你話遺憾咗你個仔，其實你第一時間我點解唔敢公開呢？因為我老婆從小學一直陪伴我到。其實今年幾大啊？我50幾啊。你50幾，你讀過大學嘅係咪？佢又用細佢供你讀大學，定係佢陪你一齊讀大學？培養我啊，到我成功開廠，我到依家成功咗。你開咩廠嘅其實？我做木廠啊。你做木廠噶？係做家具啊，定係做乜嘢？家具廠啊。家具廠啊，做咩木多啊？係做係做啲貴木啊，國標啊，定係做乜嘢？酸枝紅木咧。酸枝紅木啊，做唔做嗰個花梨啊，同埋柚木啊？唔講，你知唔講先啦，好嘛？因為我回關你。因為我想問你啊，我呢個事情點樣去面對好，明唔明啊？面對啊，因為你一直覺得虧欠出邊嘅仔同埋個孫，但係你冇諗過你自己嘅太太同埋你自己嘅仔女。馬上滿月啦！吓？我孫仔馬上滿月啦！你孫仔馬上滿月又點樣呢？所以我唔敢面對啊！而家明唔明啊？你咪唔想面對，其實你都好開心噶，講真啦。一啲開心唔係啊，小影。開心唔起，咁你係咪想左右逢源啊？定係唔想要而家太太咧轉過去嗰邊嘅2+1啊？我講聽我太太因為我太太，我離唔開我太太，因為我講聽我成功係靠我太太嘅命運去壓住。係啊，虧妻百財不合噶，講真俾你知啊！如果你同呢個太太有乜嘢反目成仇嘅，你將會破產啊，同埋咧一蹶不振嘅，真係嘅，我同你講。係啊，因為我就係所以。即係如果唔係你太太嘅話，你一早就飛咗你太太啦，係咪？如果你唔係太太嘅命好。係啊，就係啊，我出邊人哋去算個命，我都係靠我太太生存噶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咧，如果唔係佢咁樣嘅話，一早就飛咗佢啦，係咪？我從細到大，我已經係夾命。我從細。多謝阿拉里，連個仔都係。其實個原配同埋個太太，佢係一啲都比唔上出邊嗰個噶。係咪？出邊嗰個先係你嘅白月光，係咪呢？出邊嗰個好靚啊！我所以
係啊，冇辦法嘅，有時啲係咪無可奈何？我喺廣州認識個女啊，當時係啊，你冇咗呢個人咧，你又心難受，個仔又咁叻，個老婆又咁，個出邊嗰個女朋友又咁好，係咪？係啊，出邊嘅女朋友，佢又好照顧我爸爸媽媽喎。好照顧你爸爸媽媽。係啊，我爸爸媽媽喺國外生活都係佢支持生活費，係我去俾錢，我過去轉俾佢。哦，你過咗錢俾佢，然之後俾你爸爸媽媽係咪？佢轉錢俾我，過俾我爸爸媽媽嘛。佢轉錢俾你，你打本俾佢做生意。係唔使打，而家唔使打啦，我哋。以前要啊嘛，而家唔使啦嘛，佢獨當一面啊嘛。咁你而家個太太咧？而家我太太日日打麻雀啦。係，佢幫你管理間廠噶嘛，唔係咩？唔使管啊，佢唔使管，我有工人嘅，我有佢妹妹幫我管理噶嘛，我有自己廠人嚟管理。佢妹妹又幫你管理埋。佢妹妹啊，同我舅仔咁都幫管理嘛。哦，咁你而家咧真係一身鬆嘅，但係又唔夠膽認自己嘅孫，個人好難受，好心痛，係咪？好想劈開自己嘅老婆，然之後同佢兩個喺埋一齊相宿相棲，係咪？係啊，我仔又我細仔咁樣，唉呀，你細仔點啊？我話我細仔而家咁樣，又喺出邊讀緊書。咁佢出邊讀緊書唔好咩？啊？好啊，我講就好啊，因為我講。咁但係你而家攞唔開係咪？如果佢又掌握咗你嘅命運，如果唔係你就一早踢開咗佢，然之後同出邊嗰個啦，你好難受係咪？孫仔又冇得認。係啦，有孫就唔得認，有仔唔得認，冇辦法。咁你自己都有仔噶嘛，有原配嘅仔噶嘛，咁佢知道你係你老豆咪得咯，係咪？知道唔敢公開嘛？咁唔該公開佢叫你老豆噶嘛，偷偷地叫你阿爺噶嘛，係咪？嗰兩樣滿月都唔敢擺，都唔敢去公開擺酒。咁佢擺啊嘛，你走去叫你一聲阿公咪得咯。嘅嘢唔係公。咁你唔認嘅話咧，你可以另外咁叫佢噶嘛，叫契公都得噶嘛。冇。啊？點你叫阿契公啊？屌嘢！契太契爺爺得唔得啊？咁你走去，你唔好叫阿爺，佢細細聲叫咪得咯，係咪？你喺邊度嚟啊？間廠，不如我過嚟探下你咧，我想同你做啲生意仔。佛山。佛山啊？做得大唔大啊？一般般啦。可唔可以平啲俾我啊？諗住搭間別墅木屋啊！我多謝阿 Harry。你要咩啊？我想整套家具，多謝菲麗斯，用花梨木嘅緬甸花梨。係嘛？係。用咩家具？做床啦，做一般都係用酸枝啊。酸枝啊？酸枝貴唔貴啊？你有咩貴啊？小燕。係嘛？所以小燕啊，心目中有咩貴啊？係嘛？咁你話俾我知啊！你而家50幾歲？睇你嘅做幾級㗎啦？梗係做頂級㗎啦！多謝作姑。我唔需要酸枝啦，嗰個緬甸花梨得㗎啦。頂級啊，80零萬啦，50零萬啊，30零萬都有啊，係嘛？柚木有冇啊？柚木啊？柚木啊？柚木？係柚木啊，緬甸柚木啊。柚木啲貴啦。咁緬甸花梨咧？緬甸花梨啊？我知道，緬甸花梨一般般咯。貴唔貴啊？貴咁又唔貴啊，第幾級啊嘛？你有冇沉香啊？我想用啲沉香嚟整2套家具啊！我唔係話呢種嘅，我唔係做呢種啊。哦，咁算啦，咁平平啲我都買啦。你睇下有冇嗰啲緬甸花梨啊？有冇啊？你幫我解決咗先啦。哦，我諗住我整啫，我關照下你啫。我話你幫我解決咗先，你幫我解決咗呢個小問題先，呢個問題先。哦，到時免費啊你。哎呀，笑得好慣啊，小燕。吓？笑得好明嘅啊，小麗你。多謝阿寶啊，好明亮啊，笑得好好睇係咪？
你覺得我笑得好好睇係咪？對，好。有冇心動嘅感覺咧？冇。哦，冇心動，咁你又話我笑得好好睇？即係好靚女。哦，我以為你有心動先。啊？我唔會心動。啊？點解咧？我咧唔會心動咧，即係人哋叫我老牛上食年草，冇可能噶嘛。呢啲好難講嘅，冇啊。啊？我唔會啊。我點會唔會咧？點解咧？因為犯一次錯唔想再犯第二次錯啦。哦，咁其實都係嘅。有時啲嘢咧犯咗次錯咧，一失足啫就會成千古恨嘅，係咪先？係啊，講真一句話，你明唔明啊？用下一代去承擔自己錯誤嘅，明唔明啊？咁啊係啊。咁你而家點解決啊？即係滿月嗰日咧，又唔夠膽光明正大，等佢叫你阿爺係咪？佢而家都叫唔出啦。係啊。係咯。咁你想我點幫你啊？我想你同你一齊去飲，係咪？又唔使係嘛？要嘅。唔敢大笨象啦，等人係嘛？咁咪點樣啊？你得個講啊，係咪先？有咩辦法啊？係咪？係咪？只能夠咁樣，你又唔能夠光明正大，俾人哋知道你出邊有個仔有個孫，係咪？係丟架係嘛？唔係丟架，點解你會覺得丟架嘅？我就感覺。啊！即係我出你心中嘅諗法咁啊，想法咁啊。我心中嘅想法就係好好地對待而家嘅老婆，因為佢係你嘅財富資本。如果一旦你老婆同你分開呢，你呢就會萬劫不復。唔會啦，大家都係60歲人，唔會啊，我哋。咁既然唔會嘅，咁咪下半子啦，係咪？係，咁你多唔多翻去搵個2+1啊？就有啦，你知。你而家幾多歲啊？我而家細我7年啊嘛。仲細你7年先啊，得40幾歲啊？又係啊，又帶佢出去，個仔又送出國，係咪？然之後咧又幫佢開廠，你連上嚟呻乜嘢先？有咩好呻啊？而家開廠係媽媽自己攞錢出嚟開，又唔係我幫。啊？佢媽媽攞錢出嚟嘅。佢媽媽攞錢出嚟嘅，咁即係你白得佢嘅，白溪嘅係咪？係啊，點解叫白溪唔白溪？我都叫佢。我以前我喺後生嘅時候，我都叫佢結埋婚啦。我你問過下一個啦。算啦，咁你唔好諗咁多啦，係咪先？你而家既然諗好啦，同個太太過咯，諗咁多做乜嘢啊？生咗出嚟嘅，始終你係你嘅血脈咪得咯，仲諗住認乜柒啫？